首期30萬就可以買到海天公園呢度嘅別墅，冇錯啦。咁我哋就係珠海市區嘅海天公園啦。咁我哋嘅別墅就喺對面啦，而且咧有埋精裝俾你，仲加多個車位俾你啊。咁我哋唔好拆走，繼續往下睇。咁呢度就係我哋嘅小區啦。咁你見到呢度就係我哋珠海市嘅鳳凰山，所以見到我哋呢個別墅咧就係近海靠山嘅。咁入到嚟咧，呢度我哋有一個花園。咁呢個花園咧大概都有個50個方啦。咁呢個空間其實都好大嘅。咁而且咧呢度我哋仲有另外一個花園啦。咁呢度我哋入戶門嘅位置，咁我哋係一個精裝別墅啊。咁你見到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成個廚房同埋客廳。咁呢個客廳都非常之舒服啊。咁呢度咧就係我哋一個後花園啦。咁呢個空間咧大概都有80到100平。咁依家目前我哋嘅位置呢度做咗個採乾淨，咁你自己封咗佢，呢個增加成個花園嘅空間啦。呢個空間係其實已經好大噶啦，呢個花園。咁再睇翻我哋呢個客廳啦，咁呢個開間咧都起碼都要去到差唔多5米嘅，非常之實用嘅一個戶型。咁而且咧呢度有我哋電梯，因為我哋呢度上下3層啊嘛，直接可以落到下邊嗰層或者上邊嗰層都冇問題。而且旁邊咧就係我哋一個套房嚟嘅，咁呢個套房咧你可以做翻個長輩房啦，因為採光都係非常之好嘅。咁樓梯落到嚟呢邊都係電梯可以到嘅，咁呢度咧有個樓梯位，呢個你就可以做成你嘅雜物房啦。咁而且呢層咧我哋就設計做咗一個會所咁樣嘅形式，嗱呢邊有成面嘅酒櫃啦，有埋吧台，咁呢度就做咗我哋嘅會客廳。咁如果有個咁樣嘅會客廳咧，其實非常之大氣，你帶朋友過嚟玩都非常之好啊。咁呢個位咧，其實你可以做翻一個茶區咯，喺度飲茶都冇問題。咁呢度設計咧就做咗一個魚池嘅。咁呢邊就係我哋做咗個健身房啦。咁你平時封起身呢度其實做翻個小客房都冇問題。咁呢度咧仲有另外一個套房嘅，咁都係成個套房嚟嘅。呢邊仲有個洗衣間啦。咁呢個洗衣間空間都唔細嘅，咁你全部洗衣啊嗰啲動作都喺入邊做晒。咁呢邊出去咧就係我哋嘅車庫位置啦，而且埋呢度仲有埋個車位俾你。咁我哋2樓呢一層咧就雙套房設計，先睇個細少少嘅客房啦。咁其實雖然話覺得細喎，你睇翻我哋成面牆嗰個衣櫃啦，仲有咁多位置，而且咧緊靠我哋嘅山景啊。咁呢度仲可以做埋你嘅書台。咁呢邊咧仲有我哋嘅套位啊，自己入去感受下有幾大。咁唔使講啦，呢邊我哋嘅主人套房咧個空間就入到嚟一定係更加大噶啦，自己睇啦，成個衣帽間夠唔夠使？呢邊我哋休息區，側邊咧睇翻我哋園區啊，咁而且你再睇翻呢度啦，咁我哋嘅套房啦，可唔可以夠唔夠用？係咪有埋浴缸位？而且咧呢個仲配帶埋我哋自帶一個書房嘅，如果你唔喺度辦公咧，就做成一個大嘅衣帽間都冇問題啊，因為採光都係非常之好嘅。咁樣一套3層別墅，有埋車位，有埋裝修，先30個就可以上車啦。你要資料嘅話，評論區留言。